咁究竟黃金會唔會再升呢？其實就要視乎人們對美國嘅信心。嗱，當人對美國失去咗信心呢，黃金就會繼續升，而呢個叫做咧美金咧就會破產。好啦，咁但係美國係會盡一切嘅力量咧去阻止呢件事發生嘅。嗱，所以咧下個禮拜仍然係風高浪急嚇，所以咧大家都係小心啦，唔好用呢種投機嘅心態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即係君子就不臨危牆之下，太危險嘅事情都係唔好去搏啦嚇。總之樣樣嘢大家小心啦。不過咧，我其實都仲係睇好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美國佢自己搞死自己，天作孽猶可恕，自作孽不可活。阿侵一將呢個成個地球嘅制度一路搞亂嘅話咧，美國單憑佢一己之力係冇辦法可以頂得住。全世界呢個叫做咩潮流就係唔再信美國。你諗下點解啲人去揾中共呢？全世界輪流去中共，唔係因為中共有魅力啊，係因為你好臭啊，啲人唔想黐你，係咪？令到中共相對嚟講冇咁臭啊，而家係咪？呢個係好好笑嘅事嚟嘅，係咪？好諷刺嘅事嚟嘅，但係發生咗。美國係自主於天下，